個係乜嘢咧？吉紅八仙果啊，每次都係入邊有陳皮、吉紅、柚子皮，當係零食好唔好？好，有買過嘅打個1。呢個之前啊，後完之後佢播住嗰陣嘅，佢話覺得個喉嚨唔係好舒服，佢含住一塊都會感覺好舒服噶。放喺車上邊。冇錯。嗱，平時咧你哋要買15蚊一罐嘅係咪？係。或者係20蚊一罐嘅，因為我哋呢個質量係好靚嘅，入邊有化吉紅嚟嘅。而且有陳皮啊，再加上同埋呢個陳皮係真係成塊陳皮，而唔係嗰種陳皮粉啊。嗱，我今日俾到大家嘅係幾多錢呢？39蚊9。3罐啊，2罐嘅本來39蚊9啊，送多1罐3罐。好，賣完唔賣啊，清倉啊！有幾多份？係咪88份？70幾份咋？我上埋佢啦，上埋佢啊！上埋佢啊！好，上咗啦！你哋拍得到你就拍啊，唔係講笑啊！仲有呢啲嘅話，好似我哋成日啊要開車嗰陣，中意抽一抽嗰啲咁嘅，你可以俾一食煙嘅閪仔啊！食煙嘅閪仔啊！係。你哋自己拍啊！拍完冇啊？拍完話俾佢知清倉啊！放一罐喺車上嘅話，你就可以解到嗰個癮到噶啦。係冇錯。含一個，你喉嚨就會覺得好舒服噶。好舒服，好舒服。每瓶係150克，寫翻上嚟涼浸浸，跟住食完之後食。你哋唔係啲叉雞嘢嚟噶，25毫先至有6個部分啊！因為我賣完我就隔閪柒路噶啦，係隔閪柒路啊！佢呢個唔係嗰種寫翻上嚟散手手全部粉啊嗰種，呢種唔下噶，呢種係好結實噶，而且同埋咧，你食完之後咧，你成個喉嚨都係涼浸浸，好舒服。有冇人食過？有冇人食過？有人食過嘅話俾我知，19蚊9 3蚊為咗幾錢啊？13個3。13蚊3毫子。係啊，你平時你自己知道啦，你平時走去咩店鋪鋪啊，你買一罐呢啲都要10幾20蚊，你而家13蚊3一罐俾到你，抵到你爛啦。好抵。啊，出邊賣20蚊一瓶，細蚊仔可唔可以食啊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可以食啊！我咪同你講啊。冇錯。有冇人食過？有冇人食過？食過嘅話俾我知。食過嘅話俾我知，唔好講咁多廢話啦。食過講俾我知，因為冇啦，冇就冇噶啦。屌，我剩翻3分鐘我落播啦。我哋嗰啲喉嚨好似我哋成日講嘢啊，做老師啊，或者好似成日唱歌嗰啲啊，喉嚨係成日。阿梁仔你講啊，梁仔，我凍親啊啱先。因為呢個咧，你食起翻上嚟咧，佢係實實地嘅，佢唔係嗰種。因為我哋平時留雞嗰啲啊，即係如果佢係粉多差嘅，佢係好軟化，一咬落咧佢全部散嘅。但係呢個咧佢一嚿嚿，一嚿還一嚿，你咬開佢都係一嚿還一嚿。我自己都喺度食緊啊，所以非常之了解呢個情況。再加上同埋你食完之後吞咗落去之後咧，你成條咽喉呢度一直落嚟，全部都係涼浸浸嘅。全部都係，佢唔係好涼嘅喎，佢係直係順住你嘅喎。有我哋嘅化吉紅，有我哋嘅八仙果，仲有乜嘢啊？有我哋嘅八仙果，有我哋嘅陳皮，跟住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哋嘅金桔啦、薄荷啦，跟住同埋我哋嘅話梅啦、紫蘇啦、香菱啦，呢啲全部都有啊。呢個係乜嘢咧？吉紅八仙果啊，每次都係